美麗印象似初戀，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默默地處後亦從來沒怨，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ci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勁仔。咁今日咧同 Cici 咧就嚟到咗呢個紅海灣嘅一期啦。咁為大家帶嚟一套非常之筍嘅呢個單間單位嚇，而且仲可以望到呢個一線海景嘅。咁我哋依家目前嘅位置咧就係佢1樓嘅呢個園林景呢度啦。咁佢其實咧佢呢一個一期咧佢係分2層園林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係1層，咁佢2樓咧仲有一個園林嘅，所以就雙園林嘅設計。就係泳池嗰個位置係咪？係啦，就雙園林嘅設計，咁就成個雙灣嚟講咧，就得呢一個樓盤咧，就做到呢個雙園林嘅設計嚇。嗱，咁佢落樓幾分鐘咧，就可以到翻呢個沙灘邊，就可以到翻呢個欣賞住呢個咁靚嘅呢個海景啦嚇。呢條海岸線咧係非常之長嘅，全長咧就16.8公里嘅。咁佢一期有個好處咧，就係離呢個港口鎮咧非常之近。咁我哋啲食嘢啊，咁茶餐廳啊、大排檔啊呢啲基本上咧應有盡有啦。咁而且咧佢呢個雙海灣佢最近準備開嘅嗰個叫做遊客集散中心。係啦，簡單嚟理解咧就係商超啦，係啦，商場咧咁就喺呢個一期嘅正對面嗰個位置。過個馬路就到啦。係啦，預計今年年底咧就可以開業嘅啦嚇。咁到時候咧都係更加近。唔係喎，應該過1-2個月佢開業噶啦。哦，係啊，佢係趕住喺呢個10月1號嗰下，因為依家咧都已經係準備完工嘅狀態㗎啦嚇，係啦。嗱，咁樣大家想睇翻呢個咁筍嘅單間咧，就跟住我嘅鏡頭咧一齊上去睇到啦。咁就同阿 Cici 咧就嚟到咗呢個單位入邊啦嚇。嗱，咁總共咧入證面積咧就50個積嘅，而且依家嘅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筍啦，16.8萬個數字咧又好聽。咁咧佢樓層咧係低咗啲，但係咧佢依然係可以見到呢個一線海景嘅，並且佢嘅元素咧會更加多啲，咁可以見到園林景啦，同埋出邊呢個大海景啦嚇。嗱，咁我哋入嚟睇。咁呢度房咧，因為依家係冇做翻酒店託管噶啦，所以咧入邊咧就會有少少舊。咁因為海邊啲樓咧，咁即係要經常住或者有人幫你打理咧，先會更加嘅好啲嘅。咁到時候大家買翻嚟咧，total 計翻咧1到2萬蚊咧，就可以將成間屋執得好靚噶啦嚇。嗱，入嚟之後嘅呢一邊咧係有個儲物空間嘅，即係個衣櫃啦。咁衣櫃咧 keep 得還可以係啦。咁再比較新淨嘅。咁再入翻嚟咧，我嘅呢一邊咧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嗱，洗手間依家冇開燈嘅狀態情況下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光嘅。咁呢度咧當時都係發展商嘅交房標準。咁座廁兩邊咧都係有好多吉位嘅。重點係咧，呢個咧就係電熱水器啦，因為通唔到燃氣，用翻咧係電熱水器嚟嘅。咁到時候咧我哋預約加熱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再對翻嚟呢一邊咧，就係個企缸位啦。嗱，一期嘅企缸位咧係特別長嘅，有成2米嘅呢個長度，咁闊度咧大約咧就係60到80咁嘅嚇，所以佢完全唔需要擔心佢入邊空間嘅問題。咁真係 OK 嘅情況咧，大家真係可以喺呢度做翻個浴缸，亦都冇問題嚇。咁橫掂間屋都要執佢落，咁睇翻點執得舒服就點執啦。咁再過嚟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個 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。咁呢度雖然係70年產權嘅住宅，但係咧佢呢度咧係通唔到呢個天然氣嘅，咁就只能用翻呢個電磁爐簡單咁煮下啲麵食咯。咁但係咧呢度咧係離呢個港口鎮咧係非常之近嘅，我哋落樓步行過幾分鐘咧，海鮮大排檔啊、茶餐廳啊呢啲基本上都係有嘅，所以我諗應該自己煮飯嘅呢個機率咧可能會細啲，係。而且佢對面就係嗰個遊客集散中心。係啦，冇錯，咁即係將來嗰個 shopping mall 啦，所以佢呢度嘅即係個條件咧會更加好，所以我估計大家煮飯嘅機率係少之又少噶啦，除非你即係夜晚肚餓想煮翻個宵夜咯，係啦。嗱，上面啲櫃咧亦都係 keep 得唔錯嘅，咁上面亦都係有翻啲儲物空間俾到大家嘅，係啦。咁要同大家講講咧就係呢個牆面呢度啦，即係有翻甩皮甩骨㗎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啱啱講咗，即係要用翻1到2萬蚊去加埋家私家電，咁全部就搞掂㗎。咁入翻嚟咧就係依家擺咗張1.8米嘅大床啦，就係正規嘅一個大單間嚟嘅。咁牆面啊
同埋上面咧仲還好，咁就係牆面咧就真係要重新油佢。咁因為呢個價錢咧，亦都係實在是太筍啦，所以咁業主諗住就話咧，橫掂都有賣啦，咁到時候咧就唔搞佢啦，就係價錢落咗嚟就唔搞啦，就俾翻大家搞。咁如果大家嫌麻煩嘅情況咧，我哋公司亦都係有翻呢個裝修嘅服務俾到大家嘅。咁大家嫌麻煩咧，可以交翻俾我哋做。咁即係將你嘅預算啦，1萬蚊又好，2萬蚊又好，咁話俾我哋知，咁我就做翻對應嘅嘢咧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嗱咁呢度咧預留保留咗2個呢個雪櫃嘅。係啦，咁就應該我估咧年份都係有啲歷史啦，未必用得到嚇。咁到時候睇下咯。賣咗去啦，到時。係啦，或者係益啲叔叔阿姨都冇問題嘅嚇。過翻嚟咧就係個電視櫃同埋個電視。個電視咧就係唔係咩靚牌子嚟嘅，咁都係要我覺得咧，即係橫掂都要執笠，不如成間屋重新搞佢，搞新淨啲，咁即係住得亦都舒服啲啊嘛，係啦。咁嗱呢度咧就有個 sofa 嘅，咁大家可以參照翻呢種咁嘅擺法咯，係啦。咁即係要擺個 sofa，咁望翻出去咧亦都係好靚嘅呢個海景。其實呢套房咧唔係其實佢真係正一線海景嘅，只不過樓層係低咗啲，所以佢望翻出去咧會俾呢個園林嘅呢啲樹植咧擋住少少部分海景。但係咧我反而我覺得即係有啲點綴咧會更加嘅靚仔啲，係有啲綠色啊，同埋對面咧咁啱咧係有個小山喺嗰度嘅。嗰啲係小島啊。小島嗰個小島喺嗰度咧咁啱咧又點綴翻咧會覺得。咁樣望翻出去咧，真係好靚嘅一個景色，係啦。嗱，露台咧都係正方方嘅，係啦，咁就比較市正啲。咁大約個露台咧都有成7個方島，送一半積嘅，係啦。咁嗱過翻嚟咧就係呢個樓下咧就係呢個園林啦，同埋呢個泳池嘅位置啦。嗱都算係無邊際泳池㗎呢一個泳池嚇。嗱咁就可以。即係更加多嘅元素景咯。嗱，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有翻海景嘅。咁呢度落樓步行幾分鐘咧，就係到沙灘邊嘅啦。咁右手邊咧就係呢個港口鎮同埋呢個海龜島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咁就即係呢個一期本身嚟呢個港口鎮咧係非常之近嘅，所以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呢個食嘢嘅呢個問題。嗱，咁唯一呢度有個唔係幾好咧，就係呢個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房間啦，需要大家去執佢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樓齡咧會耐少少，有翻10年咁嘅歷史啦。但係咧一期佢係一字排開嘅板樓設計，係離呢個海岸線咧係最近嘅，所以亦都係最值錢啦，可以咁講啦嚇。係我哋即係正常呢啲高樓層，好似呢啲一線海景咧，基本上都要去到20幾萬嘅呢個價錢嘅。咁呢套樓層低咗啲，仲係有海景，16萬8咧，咁就有交易啦。咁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，仲有1個%嘅契稅啦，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，就可以拎低呢套咁靚仔嘅單間啦，都唔可以話靚仔嘅單間，即係咁筍嘅單間咯嚇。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情況咧，視頻上方有2個 QR code，一個 WeChat，一個 WhatsApp 都可以聯繫到我哋2個過嚟實地睇樓嘅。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美麗印象似初戀。